學而習之，不亦說乎？有朋自遠方來，不亦樂乎？呢兩句裏邊有兩個字，悅同樂。當然呢個悅字喺古書裏邊，我哋睇到同而家我哋講個說話嘅說字一樣，但係其實呢個喜悅嘅悅字嘅本字就係呢個說字。咁但係究竟用咗兩個唔同嘅字，悅同樂，係咪其實一樣嘅咧？其實有一個比較細緻嘅分別嘅。悅可以講係心中喜悅，就係當你自己有一啲體會，有啲成就，你發覺好喜悅，你自己先知道。你同人哋講我好開心，我搵到啦，佢哋你講乜嘢啊？冇辦法同人分享嘅。喜悅係好難同人分享嘅，樂係可以同人哋一定要同人分享嘅。所以有朋自遠方來，不亦樂乎？佢用嘅樂就同你一齊分享。孟子佢話獨樂樂不如與眾樂樂，就係呢個咁嘅道理。所以呢兩句說話亦都係好細緻咁睇到孔子，我哋話喺佢學習過程嗰度，佢自己去學，佢然之後如果有機遇，有啲時機能夠俾佢去能夠真真正正用得到出嚟，佢心中喜悅呢樣嘢好難同人分享。但係當佢教誨好多唔同嘅弟子們，同不同地方嘅弟子睇到佢哋嘅成就，睇到佢哋能夠亦都能夠自己有個自己喜悅，呢方面就真真正正能夠得到快樂。呢個亦都就係呢個孟子講嘅真係一分只有三樂，其中一個就係得天下英才而教育之，呢個大概係啲境界啦。